大家好，我係何子欣。3號強風信號生效，天文台會喺今晚嘅11點10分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，並最少維持到聽朝早10點。提醒市民風勢將會增強，如果返屋企嘅路程偏遠，又或者住喺離島等，應該啟程返屋企。熱帶風暴圖茲集結喺香港東南偏南大約170公里，預料向西或西北偏西移動，靠近珠江口一帶。天文台話，過去幾個鐘頭，圖茲採取較為偏北嘅路徑，靠近廣東沿岸。隨住圖茲靠近珠江口，預料本港風力會進一步增強。港鐵話，鐵路同港鐵巴士服務維持正常，直至到今晚收車。教育局話，因應風暴，所有學校今晚停課。所有上午校同全日制學校聽日將會停課，下午校同夜校上課安排聽日公佈。而港交所旗下所有市場將會維持交易服務同營運。金銀業貿易場公開喊價市場聽日上午停市，電子交易正常。喺港島，向來比較當風嘅杏花邨不時有浪拍岸，水淺上行人路。管理處用膠帶封住近海邊嘅地方，唔俾人行近，並喺玻璃門同埋窗貼上膠紙。有居民落樓散步，亦都有人行近去海邊嗰度觀浪。呢個風一定唔會有啲乜嘢特別嘢啦，呢個風夾硬掛8號啫。風平浪靜，你未見過山竹天鴿嗰個年代啊！呢個風一定唔會有嘢啦，放心啦。會唔會都想掛耐啲可以唔？梗係唔想啦。點解呢？我想返工啊嘛，我中意啊。唔係我哋想唔想嘅，我諗天文台都係睇個實際情況去做嘢嘅。今次有雨咯，風就差唔多咯，其實。咁有冇做定啲咩防風措施啊？不嬲都冇乜點做嘅。天文台將會喺夜晚嘅11點10分改發8號信號。記者鄧潔瑩夜晚一直喺杏花邨，咁風有冇增強啊？係啊，我哋8點幾咧已經嚟到杏花邨呢度噶啦。隨住圖茲逐漸靠近咧，呢度嘅風勢同雨勢咧都可以話比2個鐘頭之前大咗唔少。咁工人呢，喺大約半個鐘頭前呢已經喺杏花邨嘅海邊咧加裝咗呢個防水閘噶啦。而家望向海邊呢，不時都會有大浪咧咁樣湧上嚟。咁不過咧，仍然可以好清晰咁見到對面岸嘅調景嶺同埋將軍澳㗎。咁提下大家啦，港鐵同埋港鐵巴士咧會維持正常營運，直至收車。咁九巴同埋城巴咧就會去到尾班車，就會通宵時間咧佢哋通宵時間就會去到1點10分咧，就會陸續收車㗎啦。我哋會繼續喺度跟進住最新嘅情況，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好啊，唔該晒出邊嘅同事。喺澳門，3號風球生效，預料將會喺凌晨3點前維持。星期4清晨改發8號風球嘅可能性係中等。氣象局話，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圖茲聽日日間喺澳門以南大約150公里內掠過。喺東北季候風共同影響下，澳門風力將會有所增強。受圖茲嘅外圍環流影響，驟雨較為頻密。而澳門格蘭披治大賽車聽日將會舉行第1日賽事。組委會決定3號風球下賽事將會繼續舉行，會實施一系列措施保障安全。